滿心冥想第二部第4章5清心練習。清心係一種好有價值嘅工具，用處好多。佢能夠幫我哋擺脫個人嘅局限，防止我哋俾生命入邊嗰啲難以抗拒嘅操習阻礙。好多時候，清心幫我避免咗喺生活入邊鑄成大錯。僅幾分鐘嘅清心就可以帶嚟咁多嘅清明同埋智慧。我認為清心嘅方法可能係所有滿心練習入邊最重要嘅一項。達濟講，查理濟曾經講過，冇清心嘅冥想就好似一部豪華嘅轎車陷入咗喺泥沼入邊咁，冇一條似樣嘅道路。即使係超級跑車，對我哋亦都冇幾大嘅用處。同樣咁，無論我哋冥想咗幾多次，冇清心，我哋冇辦法行得遠，因為我哋營造嘅美好內在狀態，將一層又一層咁樣俾不靜物覆蓋啦。然而，我哋永遠唔應該認為自己不潔或者係不淨。透過清心，我哋走向純淨，而且從嚟唔好認為自己唔乾淨。我哋走向簡樸，而且從嚟唔好認為自己複雜。喺印記之下，我哋本嚟就係純淨而且簡樸嘅。不淨物從未觸及靈魂，佢只係遮蔽住靈魂，妨礙靈魂嘅神聖光輝照亮我哋嘅意識。咁樣一嚟，我哋嘅覺知將減弱，變得冇咁清明啦。只需去除不淨物同埋粗雜，純淨而簡樸嘅自然狀態，自然就會開始呈現。所以我哋應該將清心作為每日嘅必修功課。我講啦，冇錯啊。達濟講，呢個就好似沖涼沐浴咁，將清心作為一個良好嘅清潔習慣。沖涼或者係刷牙嘅事關係外在嘅衛生，而清心則係關於內在嘅衛生。清心令到我哋嘅意識好似水晶一樣咁清澈。當你講到不淨物，你指嘅係印記係咪啊？我聞到啦，係噶。達濟講啦，但係呢一啲都只係喺理論同埋哲學層面。當我哋真正進行清心嘅時候，就會感到非常輕盈、清新。呢一個係一種明確嘅感覺，無論印記理論係咪令到我哋去信服，呢一種感覺都將激勵住我哋。我諗呢一種輕盈嘅感覺係促使多數人練習清心嘅原因。清心令到大家覺得自己煥然一新，大家中意呢一種感覺。隨住時間嘅推移，我哋會發現自己發生咗轉變。好多習慣同埋傾向消失咗啦。有時候我哋甚至冇注意到呢一點，直到有人講：誒，你發生咗啲咩啊？以前嘅你好鍾意發脾氣嘅喎。哦，真係嘅咩？我哋就會感到好驚訝，因為我哋自己都唔記得咗啦。大多數情況底下，我哋會喺傍晚進行15到30分鐘嘅清心，但係有時候我哋唔需要等到傍晚，或者我哋同其他人發生咗爭執，或者係睇到令自己感到震驚嘅事物，喺呢一種情況底下，立即坐低落嚟清心，哪怕只係進行2-3分鐘。你諗下，如果我哋食午餐嘅時候唔小心將啲番茄醬滴咗落個襯衫嗰度，滴到到處都係，咁我哋會唔會等到晚上先至嚟到換衫呢？呢個道理係一樣嘅，
唔需要背負沉重嘅負擔，即刻處理就啱啦。如果發生咗極端嘅情況，令到我哋感到非常不安，請聯繫滿心培訓員進行1對1嘅打坐。培訓員會同我哋一起冥想，用瑜伽慧能幫我哋。當我哋同培訓員一起打坐，喺我哋冥想嘅同時，培訓員就會對我哋進行清理。從培訓員嗰度得到嘅清理，將比我哋喺日常個人練習入邊獲得嘅更加深入。當我哋同培訓員1對1打坐嘅時候，我哋只要冥想就得啦。培訓員會進行佢哋嘅工作。1對1嘅時候，我哋唔需要用清心嘅方法，因為培訓員已經喺度為我哋進行清理啦。但係當我哋自己清心嘅時候，則係應該避免喺清心嘅時候冥想。我哋應該按照方法進行清心。